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紅大地產 Candy 啊。咁今日咧想同大家介紹一套咧，我哋喺碧桂園十里銀灘5期維港灣呢套單位嘅話係101方嘅3房2廳2個廁所嘅。咁呢邊係廚房位置，廚房嘅話咧係比較大嘅，可以容納2到3個人煮飯都 OK 㗎。咁呢邊係鞋櫃啦，返屋企換鞋㗎嘛，鞋櫃都有埋㗎啦。呢邊係餐台位嘅，餐台位嘅話都可以放麻雀機中意喺度食飯都冇問題嘅，開台都 OK 㗎。呢邊嘅話客廳位呢個茶几咧係可以放喺露台嘅，可以放喺我哋嘅呢個觀光露台嘅。咁呢個方位嘅話咧係向南邊嘅，非常之靚嘅景觀啊！一線海景，全一線海景，你睇啲光猛，啲光線幾光猛，同埋咧佢可以睇到樓下嘅沙灘，中意游水或者釣魚嘅朋友嘅話，呢套唔好錯過呢套啦。咁呢邊係東邊嚟嘅，我哋可以睇到日出呢邊可以睇到日出，咁呢邊係日落嚟嘅，呢邊係屬於西南方位嚟嘅，可以睇到日落，即係可以睇到夕陽嘅意思啦。咁呢個露台嘅話係超大嘅露台嘅，佢嘅闊嘅話係2.6米嘅，咁呢個長嘅話係有6米幾嘅，中間可以放個茶几，飲下個紅酒，食住個燒烤，睇住個 view， 睇住個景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咁我哋睇翻個房啦，咁呢間房嘅話係直接可以出到呢個露台嘅，咁呢間房係都好大㗎。好光猛添，放張床度可以直接望到海景，好特別嘅。咁呢間房咧就少少海景啦，少少海景同埋少少嘅我哋園景嘅。呢個向睇夕陽嘅，即係西南方位，光線都好好噶。我哋再睇翻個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嘅話咧就比較大啦。主人房係比較大嘅，咁呢個門咧關埋之後咧有個衣櫃喺度嘅喎，有個衣櫃嘅。咁呢個廁所咧，廁所嘅話係個套間嚟，即係個套廁嘅意思咁呢張床係1.8米嘅床，1.8米嘅床，主人房都係可以瞓張床度望住個海景，係好靚嘅。咁呢套單位嘅話咧係維港灣呢度101方嘅3房2廳2個廁所可以租嘅單位，咁而家價錢嘅話咧，只需要2300蚊到2500蚊可以租1個月嘅。咁呢套單位係非常超靚超舒服噶。平時咧星期6日或者係節假日咧放假嘅時候咧，可以帶住個親戚朋友嚟翻呢度嚟住1個月、2個月或者半年或者1年都冇問題噶。咁呢套單位嘅話咧，我哋即係唔想買嘅朋友可以即係有嗰啲觀望嘅朋友，暫時唔想買樓嘅，又想租嘅話咧，可以先租低呢一套，可以體驗下我哋呢邊嘅生活，體驗下十里銀灘嘅文化，體驗下我哋呢邊嘅環境同埋個節奏。所以呢套房係超大可以租嘅單位。對我哋呢條片咧有興趣嘅朋友嘅話，可以微信我睇樓㗎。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